唉，終於有啦！嗱，咁啊可以下注啦。我俾啊， 50蚊啊嘛我下注先，係每人100蚊。 OK。咁咧個底注咧係10蚊嘅啫。OK。我呢個遊戲我下注20蚊先啦。我拍埋20蚊。OK。係20蚊啊？係。我每口價要嘅。冇所謂嘅，你任嗌嘅啫。 25啦。25，仲有冇？我 pass 今次。25都 pass。我 pass。30。冇 feel。 30啊，40啊。40。50啊。哦，咁我都佢 pass 唔 pass 啊。嗱，點解我會50咧？因為佢3個句子係連住，如果中咗筆梳咧就好好咯。我唔。如果中 mini 我大血虧㗎啦，我大血虧㗎啦 mini 㗎，避開咗 mini 啦，避開咗 mini。喂，5個，再個。哎呀！我要筆梳。我以為你係 major jackpot。major 我都唔諗㗎啦。嗱，我買50蚊啊！呢個遊戲啊，1。你會後悔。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唉細添啊！OK， 9頂好。嗱，50蚊我就回本㗎啦。唉，求神拜佛。嗱好緊張啊而家。冇人幫你喺度嗌咯。佢兩個想，整嗰個，屌！ OK， 我幫你嗌啦。原來呢種感覺係其他人就會幸災樂禍。大佬啊，喂，冇金屋喎，好大喎，喂，一個傻仔。yes。都係嗰嚿3個句子平排，我中到筆梳嗰個就好正㗎，所以我覺得50蚊係值得投資㗎。哎呀死啦，一個金屋都冇嗰隻大鑊啫，高咗。OK 嗱，咁我唉仆街，呢次仆街真係。安全帽。唉仆街。30蚊到啦，30蚊到啦，30蚊到啦。一間大屋都冇啊！係啊，30蚊頂盡我估。好冇意思啊，豬你咁樣。都冇30蚊添啊，20零蚊嘅就估啊！我血虧啊真係。好彩冇問，一嚟就 pass 咗。嗱，你望下轉頭，咁即係點樣投資啦？真係學下嘢啦。但係喺呢個派完之後，暫時我想轉機，但係點解？暫時6個半。呢個機唔係，我哋呢條片就拍呢個㗎咋。OK。係啊，你一唔係想轉翻同類型，但係轉其他機得唔得？唉，32蚊都唔係好傷。我就輸咗18蚊啊！我哋繼續喺呢部機。你想轉第2部定係繼續呢部啊？我想轉第2部機咋。好啊，好，咁我哋轉第2部都冇問題啊。第一個。兩飛。中！唉，終於中啦！我轉得好先。OK， 請下注。嗱，你記住呢個同頭先又唔同嘅喎，呢個佢要解鎖其他先至。仆街開始咗添。20蚊。呢個當20蚊嘛？我唔買，1蚊買唔買？唔買，你20蚊。你要3頂橙鋪，你而家1頂都冇喎。安全。1頂都冇喎。收聲啦！仲有3個機會添。你好濕滯喎呢單嘢。喂！突然間出咗氣，喂！金屋第一次出現啊！你啦已經。咦？我哋兩個唔買20蚊，好似蝕張喎今次。阿錦姐真係有啲料到，錦姐投資真係有一手啊！繼續3個橙帽。冇喎。係啊，豬啊！橙色。冇喎，錦姐。負你阿妹真係。開多一格都冇啊！哇！負你阿妹真係。20蚊慘敗啊，肯定慘敗喎。正常咪應該要俾多幾格俾你。其實正常係你起碼開1格啦，你好少咁樣。可能我嘅金屋係major 啊 major 咯。major 都唔係好大嘅咋，1245。暫時咁啫，2毫半、5毫子、7毫半。兩個7毫半。我體會到呢個樂趣啊！慘中少少。原來 free game 係可以咁樣睇人哋 PK 3蚊。康士。你唔中 major 都難搞呢單嘢。5蚊。你10個7毫半。終於有啦！10蚊起跳。15啊！你咁扯啊！15啊！18啊！3、2，繼續20有冇 ？OK， 20冇啦，俾佢睇下。頭先嗰個唔派20，頭先嗰個唔派，而家仲唔派多啲？22啊！25啊！25你要啊？好25你要。睇咩先？呢條人有4蚊啦已經。其實佢係有啲機會嘅今次。20啊嘛。哎呀，喂！
我哋好似蠢咗喎，今次25應該冇乜問題喎，我估又。開多板先啊啩？喂，大佬啊！佢揸過咋，應該就穩陣啦。佢25蚊應該冇乜問題。可唔可以斷電啊部機而家？誒冇喎。哎呀，佢掂咗啦！有一個金屋，再加開多板，好穩陣啊咁就。上面開多3個得啦。又多個啦，咁應該開3板啊！真係。咁但係你而家要俾翻3頂帽俾我加翻一個先喎。係。啊唔係喎，原來佢隔離啊係啊，佢有隔離有6個㗎，隔離係。哦 keep 住有嘅喎。啊呢個完左下角完咗啦，咁就。咁你都好彩。嗱，呢度暫時冇料到。有料到啦，但係佢搭唔到上去都係差。係咯。我希望你有啦。我好想贏錢夠玩落去。冇啊，暫時都揸過。紅色帽，哇！喂，橙帽，我再叫下啦。啊有啊，救到啊，佢好彩啊！但係呢版就全部都係垃圾屋。垃圾屋。但係佢開咗版6個遊戲啦，又有。咪就係咯。佢回本一定冇問題㗎啦，而家就。唔係幾錢？25蚊啊。25蚊係啊！哇！喂，唔好咁樣。又多個金屋啦，有冇機會可以開埋第4版咧？難度好大，但係我希望你做到。希望一落嚟6頂橙色帽。靚，又多金屋，靚啊！整多2個橙帽俾佢。真。咁問啲嚟，而家真係。3個橙帽。3個。3個金屋。OK 啦，都唔錯啦，好過我哋咯。一定好過我哋噶啦，回本我相信冇問題噶啦。派大啲咯，希望可以。暫時係派彩6個7毫半。好笑。都麻麻地啲數字，好坦白講，12個7毫半，16、17蚊都派緊而家。當時5蚊 ，mini 10蚊，7個半，得啦，佢已經贏咗啦，40蚊啊，係嘛？40蚊係咯，40個1毫9，有，好，值得下注啦，咁而家開始。睇先，我睇下先。你下注先啦，18蚊，直接上18，22啊！我唔參與。你唔參與啊？我揾贏咗自己一個。25、30。戇鳩，你贏。我贏，好30。Mansion。算吧啦。Mansion 過咗啦，過咗 mini 啦，有機會 Mansion 啦，喂，過！哎呀，你又係咩嘅 hand 真係。喂，其實30蚊只係唔係好多啫，20倍啫。係啊。咁冇理由做唔到啊，30蚊係嘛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。又係呢個位。撲街！啊，好辛苦啊！咁多位朋友。30蚊笑死。30蚊買4頂帽啊！勁正。喂，點樣啫？真係。喂，想點啊？我笑你有豬聲。唉，白痴嘅啲遊戲真係。好戇鳩啊！你真係30蚊買草帽喎。你唔好嘈，一答你答你啊！而家同你講。我即俾你算把啦。答上，撲街啊！你知搭草屋啊？喂，點樣啫？真係。唉，好，有一個吊條命先，大佬。唉，整多2頂唔該啊，撲街。Yes。俾你叫到啊！又真係啊！依家我唔敢笑太大聲啦。Yes。繼續。OK，應該回本冇乜問題，我相信。希望啦。
買幾錢啊？30蚊。30蚊，你最抵呢兩個10倍啊，都30蚊啊，唔係都30蚊係咯，因為佢最基本係10倍噶嘛 ，Mansion， 咁我已經係一定回本㗎啦，理論上啊。OK 啊，有個2個半喺度，個數字唔算好差。Major 啊，嚟個 Major，Grand Major。Minor 50。哇！佢勁上水。Oh shit！ 勁上水。77蚊。淨晒，我哋兩個都淨咗。呢個遊戲嘅就係會令到我正47。Free game 呢件事變成一個，我而家呢個遊戲正47，有人歡喜有人愁。係啦，正47，我頭先只有輸18啊嘛，我而家正29蚊啊，我暫時第一名。我第3名，我哋。係啊，好嘢！啊個 Minor 幫我吊住條命先，大佬。但係暫時未有貨賣，希望快啲有貨賣。Yes！ 唉，好嘢，好，10蚊。我35蚊。哇！30，竟然一嘢跳35，我唔跟啊咁。發哥唔跟係嘛？你35啊，我俾你玩啦。35，你真係好大膽喎！喂，有機會 mention 咯喂！停！哎呀，你仆街啊你！最衰嗰啲位啊！你唔俾全部金屋？你1、2、3、4、5間屋，第一頂一個係木屋。唔係好好喎。收聲！我試下你咩叫做成班金屋。好啊，睇你表演啦，咁堅。安全屋。啊，呢啲叫成班金屋啊？金色。哇，好金啊！你啲屋都真係。係好金。哇，好金啊！哇，好金啊！原來紅色係金色嚟㗎。成萬3個。哇，好金啊！真係白痴。哇，好金啊！好啊。你唔好學呢啲咁嘅嘢。正！自己衝出嚟大聲嗌30。哇！你真係你浪高晒價啦，靚女。巨慧眼啊！鳩嘅真係白痴豬啊！呢個啫。15蚊不能再多了。喂，恭喜賀喜，喜上加喜更開心啊！17蚊，恭喜晒！半都冇啊！啊，你我幫你計數啦，35減17，輸多18蚊。你本身輸緊9個2毫半嘅，加9個2毫半，你輸緊27個2毫半。OK。27個2毫，咁我哋完啦，我報一報數先。我哋呢個拍賣會咧，我話正數29贏。阿錦姐咧就輸27個2毫半，阿白哥咧就贏15個1毫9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找數啊，唔該。喂，有啊，2個一齊爆啊！好，犀利。咁啊大注添啦，嗱呢個係啦，方程式嘅效果出。藍綠一齊爆係最好㗎。睇到係大注先嚟中啊！係啦，哇！呢真係有啲料到喎，好似真係。哇！4有機會爆埋紅色添啊！好犀利喎！呢個方法好似真係，因為哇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度呢個大幾多啊？呢個100幾蚊啊，好似86蚊 ，sorry， 86個4啊！好啊，呢個幾好呢個。好犀利喎！呢個方法真係太犀利啦，贏得。好嘢，真係佩服啊！又多2個 game，中埋上面呢個係咩？你又知嘅係喎，真係喎！係啦，哇3爆，3個爆晒，真係好犀利啊！果然有讀書係唔同噶。呢個發生咩事咧？抽金幣係。咁我哋不如抽 major 先好。抽個 major 啦，好啊，嚟。好。出師不利啊 ，mini 啊 ，major 升級都好。係 mini。哦，都係 mini。冇辦法，俾個觀念大家，以為下有好過好啦，聊勝於無。喂，多10蚊都好啊。都係一個獎勵嚟嘅啫。
哇！呢版堅啊喂，200蚊啊喂！呢版超級勁啊！呢版。哇！你使唔使咁勁啊你？230蚊呢版嘢。哇！呢個不錯呢個。哇！好堅啊你真係。喂，等啲動畫再轉多少少啦。哇！我真係學唔到啊！我真係學唔到啊！呢啲咁嘅實力，鑽石都出埋嚟啊！呢個就係你原來玩我。哇！真係學到嘢咁樣。佢唔飛添啊！幾多人圍住而家，覺得哇！呢個真係英雄出少年啊！仲未完啊！仲未完啊！仲有3個 game 啊！仲有㗎佢。哇！又有料到。38個4。哇！又3個。會唔會又冚多次蓋啊？呢個。未響住，最後一下啦。都有料到啊！再響埋上面。嚟，再冚多次蓋。非常之。黐線嘅呢個人真係好堅啊佢。冚多次蓋啊！呢版又派幾多啊？哇！466蚊啊！你使唔使咁癲啊，師傅？咁我哋睇下係咪出個 major 啦。major。佢升級啦，最少45蚊而家。最少45蚊。你中藍色都係1700蚊嚟而家。唉，45蚊。即係俾個假象。都好啊，你升級都做45蚊。哇，好癲啊！呢個師傅。勝於無啊！真係有用㗎，原來學呢個老虎機技術。大家學下嘢啊，咁啊，咁今日唔喺度。今日咁唔喺度有得贏啊喂！咁大家知咩料啦？好，咁我哋。Oh my god！ 我哋就成功收200倍嘅回報啊！冇錯啊！嗱，坦白講，啱啱開始之前咧，我都唔係好信佢呢個所謂嘅技術嘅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我真係冇得唔信啦。50蚊打到上500蚊，喂，咁你點解唔信先？係咪？唉，犀利真係，英雄出少年。爆！又爆！又爆！又爆！第2下已經爆咗啦。係咯，佢好犀利嘅真係。撳啦，我哋就。撳2下就贏喎。好啊。真係犀利啊！後生真係唔同啲啊！今日見識到最幸運嘅男人。好，我哋睇睇呢個發生咩事啦。藍色擺埋佢，白色擺埋佢。喂，冇幣嘅喂，咩冇寶石嘅？通重 grand 可能換咗咧，唔通就此完結？有個綠色 boost 啊，好。喂，做啲咩啊 ？boost 大佢。俾個2000啊。每個 boost 2蚊都 OK 啊。再嚟個綠色。唔開心。嚟，救一救。好，綠色。有得救。綠啊！哦，就緊要喂，都索得好勁啊你！發生咩事啊？都有得索啊！第2下中，又索42個半。42個半，好，咁我哋已經有。喂，6嚿水啊，大佬點搞啊喂？中啦7。又中啊！犀利！咁啊呢個完咗之後就唔好再搞啦。哦，咁條片就完嘅啦。咁你希望你贏多啲啦，呢度8個免費遊戲。冇料到，第1下冇料到。嗱，嗰啲門咧佢會鎖住嘅，定咗噶啦就唔喐噶啦。OK。咁樣玩法嘅呢個。多啲門啦，多啲門好啲啊！好啊，哇，正啊呢度。不過傾就渣啲啦。大家都。但係多啲門啦，總之就繼續。靚啊！好，叫得好啊！咁啊有啲嘢睇啦。多啲門，中間要埋佢，中間要埋佢。OK。大嘅出翻2個咋？都唔大嘅。係，嗱呢個有料到啦，嗱你連到啦。同埋K好細。係啊，傾就細啲咯，最後1下啦。
哇，累啊，渣啊，真係好渣。好，20倍啫陰公。今次中咗呢，我哋有個 backup spin 啦。高咗啦。中啦！嗱，俾我講咗啦，係綠色啊。然之後你信唔信係仲係白色啊？嗱，然之後就係先，你唔好呃我啊嗱。你呢個跌咗50蚊而家呢部機。最好。有 Richard。出埋啊！白色、藍色一次過，冚家嚟晒。大啲啊！嚟啊！藍色。大啲啊！因為綠色未出過，搞唔來咗。咪咯。白痴。白痴嘅真係。繼續。唉，終於出啦。push 大啲唔該。個半都 OK 啦。OK 啦。喂，con 師，繼續啦。哎呀，大啲啊，大佬。係咯，你一下2蚊、2蚊3蚊。打埋白啫。con 師。哇！整粒綠色嚟得㗎咯，留啲咩啊？踢屎啊唔該。一定輸錢啊！出咗1次啫喎。係啊，好賤啊呢次真係。26蚊。係咯，輸20零蚊啦，唉。Come on，嚟，終於有啦。孖煲正氣，孖煲正氣大啲啊，唔該。各位朋友，唔使講嘢啦，係嘛？你一定揀咩嚟㗎啦？3個，屌你啊！都 OK，冇蝕都 OK。唔係好差喎。8個8。OK，呢啲好啦。呢個好啲。真係得13蚊咯，其實。對啦。哇！最尾一下得翻。係啊，都一下㗎咋。咦？唔係喎，多過13蚊好似係嘛？嘥晒。我哋頭先埋位350蚊啊嘛。都冇輸喎，但係竟然係 yes。有冇搞錯啊？喂，我認清楚，7760嗰啲 yes。15啦咁。3個都好咩喎？好啊，冇料到，嘥晒。俾多個 free game 你啦。冇啊，梗係冇料到啊，好柒啊喂！喂，屌你個冇派10蚊喎，嚇上1蚊就仆街。終於做到啦2個半。2個半，頭先3蚊，爭少少。冇面面啊嚇！筆數好差啊，因為你睇下筆數。我知啊。得4間屋，不如2間房屋。哎呀，嗰啲壓力好差啊！講過咩嘅4隻好啦，你嗰個有冇啊嚇？豬啊，安全帽。金色嘅，金色繼續派。真係好難。咩嚟㗎？不知所謂。咪但係有一個唔係最差咯，你個買頭啦。哇！啲數字都有啲係啦，有啲弱啊嚇。靠你㗎啦！
中啦，終於有啦16個半 ，OK。數，nice，字唔算好曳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。嚟咯喎！咁打開2版啦，起碼開2版先啦。開晒啊，大佬啊！即刻開到啦，上面。繼續開埋第3版。只得9個，好有啲難度啊！係啦。8個。繼續。7個。6個。5個。喂，波波。喂，唔好啊！你唔好啊！你唔好咁啊！黐線啊！太快啦，真係。啊？No. Just record for ourselves. No, we don't. No. Just do it for fun. 20倍啫喎，5條線啦。咁飽啦！雙爆！哎 yes！ 雙爆！ Nice！ 哦，nice！好嘅意頭。終於嚟到啦！大家睇到啦 ，Super 最大啊，最難嘅呢個係。咁爆埋個 jackpot 啦！完全 top 7啦，係。第一個 game 係 top 7。暫時性嘅啫。第二個都係top緊7啊！屌你！喂，唔好搞我啦，大佬！好肉酸啊！做乜嘢啊？5蚊雞！哇！呢個希望你。我想問做乜柒？唔知喎。老鼠完全唔知去晒邊喎！哇！做乜嘢啊？26蚊！我要嘅老鼠啊！有鬼用咩？得咁少？喂，真係癲咗喎！喂，大騙局簡直係。最尾一下。喂，真係癲撚咗！黐線！好差！真係黐撚線喂！好啦，我哋嘅遊擊戰就係因為咁樣而告終咯。唔得，我哋呢個係啊，呢個攻防戰我宣佈係失敗嘅。